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Matthew，今次同大家打呢個獅子宮嘅 extra 啊，咁我用嘅隊依然係七星嘅提議隊啦，咁我朱 Sir 係換咗做火主嘅，咁火主我就諗過係適合啲打最尾嗰關獅子宮嘅 Puzzleton 嘅，第9關啦，係越戰越強。唔知點解 extra 佢咁鍾意出越戰越強啦。啱啱波比嗰個第9關啊嘛，唔係第7關，唔記得咗，又係越戰越強嘅小人嘅。不過冇所謂啦，呢啲咁嘅越戰越強係完全廢柴嘅，而且3 CD 一定殺得死㗎啦。好，石像。唔建議儲技啊，因為呢啲石像兩隻一齊打係可以殺死你嘅，應該係啊。有火無之下11關係6 combo 盾，咁呢關就要靠人品啦，因為你轉唔到6 combo 就 GG 啦。咁呢度我好彩啦，一轉到6 combo 懟冧佢。啱啱嗰隻嘢應該係1 CD 6000幾攻嘅，咁如果你轉唔到6 combo 都幾攞命下嘅。E 燈係風技，咁就應該唔使太理呢隻嘢啦，可以喺度慢慢磨一磨，都唔會死啦。個血都係好少嘅啫。好啦，搞掂，去到第13關，13關係咩嚟咧？又係小怪啊！做個全體攻擊，仲係小怪。第15關係光遊俠，咁呢隻光遊俠都唔係好難打嘅，不過攻就稍為高咗啲啦。佢血都好少嘅啫。咁呢度我就俾佢打咗一下，唔知點解。見到啦，15,000攻2 CD。就唔建議喺度拖技或者慢打嗰啲嘢啦，因為佢都幾高攻嘅，你一回唔晒，死啦！呢隻拉有少少煩啦，佢係可以秒殺我嘅，所以我一定秒殺佢。好似就算滿血佢都係殺到我㗎。好啦，順利搞掂咗呢隻拉啦。17關，小怪，唔使理。封后終於嚟啦！每回合30%，9 CD。一定殺到你嘅，即係佢攻擊嘅話，一定殺到你啦。咁佢毒就都唔算毒好多嘅，就可以慢慢試，一路打佢都得啦，唔至於會令你覺得好大壓力。咁呢度我唔知點解喺個狂天降啦，一嘢懟冧咗佢。19異界龍啊！呢度我就有少少亂咗啦，因為佢個
勁高防，其實都唔算勁高防嘅，得8萬，不過我就係破唔到咯，唔知點解。咁我呢度發現咗佢殺唔死我啦，所以我就 hea 轉咗一陣。但係呢度天降咗 set，啱啱好破到8萬，奧丁破8萬，打死佢啦！最尾獅子宮係 puzzle 盾啊！呢度目標係要將火龍士儲好啦，咁同時要留少少心珠。不過佢呢度即係燒晒心珠，真係激鬼死。係啦，咁冇計啦。要照開㗎啦，而且牆上面而家都 OK 多火珠嘅，就咁炸出去啦，唔理咁多啦。咁呢個 puzzle 就一定要燒咗先可以發動攻擊啦。呢度轉得唔係幾好，因為有個 puzzle 局限咗轉嘅位置。咁好啦，都順利殺死咗呢隻獅子宮 extra 啦。咁呢次又第一次通關，所以就有一隻異域法眼。嚟啦，異域法眼，係啦。好，呢段片又到呢度啦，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段片之後見，拜拜。